冇嘢咬嘅，冇乜嘢咬。可能我成日喐過，或者咁樣，即係咁樣啊。我身體好過你嘅。即係縮咗佢。你搽嘅藥水真係好大喎，陣味。咩啊？你搽嘅藥水個味道好大。好香。好大陣味嘅大佬。站必有分段收費。好似係轉車站。下一站係牛池灣轉車站，牛池灣村。The next stop is Yelchin Bus Interchange, Yelchin Village。下一站是油池灣轉車站，油池灣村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車嗰陣時咧，成日喺呢度飆車啊！嗰個停車場喺邊度？唔知啊。咁多部車停車場啦呢度，嗰時喺度住嘅彩雲村。彩雲村八號樓。養咁多部車都喺呢度。
即係整嗰啲廣告。咁其實係希望可以見到佢廣告。What the fuck？始終啲冷氣都係爭啲。好嘈啊！業主嗰樣。好嘈啊嘛！呢座。大紅樓。半月樓。嗰度係咪彩雲巴士啊？巴士總站嗰個啊，好多城巴嗰個啊。咁應該都係停泊606啊。大街啊，巴士站。一係就606，一係就606A 嗰啲線。有分段收費。咁多分段㗎咩？睇下係安泰邨。The next stop is Antime Estate。下一站是安泰邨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佢嗰個站唔係彩虹合鑽石山，係嗰個啟唔知咩街定係我唔記得咗個名。咩行西貢嗰條線？其實唔係一早已經標榜咗50速。佢有咗行清水灣度，清水灣。呢度我揸車唔知兜幾多次。哇！呢個C23嚟，呢應該係C23啩。What？ 個 cut 入嚟係想點？
似有啲彩蛋嘅，懷疑嘅啫。原來要上去㗎，唔怪得之我哋尋日都揾唔到。嗰個爭好遠喎，10萬8千里嘅。係啊，仲有架暫停服務跟喺後面，我估應該等陣做19號。又嚟一部比亞迪。喂，唔係喎，呢條線唔止2部嘅喎，係全部都係比亞迪，但係不過入邊其中一架 AD1啊，唔係 AD2嘅喎 ，AD1無啦啦俾人掉咗去綠絲度。OK， 我哋要等紅燈㗎，好速啊！1點咁咯，好似你寫字咁1點。Full stop 啦，不過可能仲細。鼻屎其實唔固定㗎，哇！對有啲好高正嘅，好似有啲唔係好尊重咯，講真嘅，好高啊！其實呢個位，哇！跑落去死梗。好。你回旋處嚟喎，兜個圈。哦。哦。番禺道。飛上去。呢個車好慢喎，我想講。呢度真係冇車門。係啊，真嘅。真係冇車門。我都唔知你點樣落去。翻工真係好耐，半個鐘頭都未落到工場。安達臣係咪冇一架出新界㗎？點解我記得我知，因為安素於呢個站得去九龍，唔係九龍去九龍。咁就冇唔使落車。唔係，佢呢個唔係唔使落車。冇總站啊。唔係冇。安達臣安唔知乜鬼字，先係巴士總站。紅磡鑽石山嗰個啟唔知乜鬼街定係院咧？嗰個先係長玩啲，不過仲要嘟一次，唔知點解仲會嘟一次咯。哇！咁揾廁所咪好難啲，冇未入貨，呢個回旋處啦，肯定。